唱歌啊。連麥唱歌嗰啲人係唔知佢個人係咁，有啲未睇清佢個真面目，有啲就比較傻傻地咯，俾佢一氹就俾佢呃咗。你諗下，一個人連自己嘅，你諗下一個人連自己嘅親老豆過咗身，佢仲有時間，佢仲有心情出去飲酒、出去玩、出去撩女，喺酒吧度同啲女攬攬錫錫、攬頭攬頸。跟住同幾個順德女主播出嚟見面，俾人哋嫌佢醜，鬧佢係狗公，佢就要人哋將佢請人哋食飯嘅錢 A 分俾佢。咁啲女主播有 A 分佢啊？有 A 分俾佢，後尾想 A 分俾佢，但係佢突然間佢見到人哋咁樣話佢，因為幾個女主播將佢啲衰嘢爆咗出嚟之後，有啲大哥就話：哇！竟然有男人咁樣啊！幾百蚊都要同幾個女仔斤斤計較，因為啲女幾個説話啫，因為啲女一句説話啫就咁樣嬲成咁啊！一啲格局都冇。跟住佢聽完之後，佢為咗所謂嘅面子，佢就喺度扮晒蟹啊，喺度扮晒嘢扮晒啊，話唔要啦，當我請你哋啊，當大家做下朋友啊，點，人哋嫌你個撚樣咁撚醜，仲想同你做朋友。唉，講出呢啲嘢，你自己唔怕醜咩？我有，咁可能我唔係太假，所以佢對我冇乜嘢嘅。唔係，佢係覺得而家時機仲未到，仲未可以向你落手。你趁而家仲未俾佢害到啊！快啲嗱聲拉佢，同佢斬纜。唔係，我想問啊，佢應該會對我落手吧？佢會㗎，佢呃你先呃唔到咪呃你除咯，呃你先呃唔到咪呃你錢咯。咁應該乜都呃唔到啦，乜都呃唔到啦。佢呃唔到你個身體咪呃你錢咯。你咁單純㗎你？咁又唔係單純啫，佢係個心理變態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係個心理變態嚟㗎。佢有時喺啲女主播直播間，人哋開視頻嘅，佢入咗去之後就喺度碌屏，跟住碌屏就中人，佢其實係用嚟中人哋嘅。佢等人哋着啲衫比較暴露，有時人哋一個動作做下啲動作起身嘅時候，唔小心露到個格拉帶，唔小心露到個事業線，唔小心露到個肚臍，佢就即刻截圖碌屏，跟住晚黑瞓唔著嘅時候攞出嚟打嘻嘻，攞出嚟睇，一邊睇一邊喺度左手右手一個慢動作喺度打嘻嘻，變態啊！唉，有冇機？